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出發下，歡迎收睇今期嘅趣談廣州話。嗱，正話見到阿傑咧喺度托緊個桶裝水，托到好似好辛苦咁啊！我不如你咧就落膊先，我嚟幫你托啦。粵語當中有落膊呢個詞，落膊即係指啊搬嗰啲重嘢嘅時候要用膊頭，即係用肩去借力上肩咁樣嚟托。咁將呢樣重物咧放落地下嘅時候，由膊頭到落地，呢個叫做落膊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若然將重物係放上膊頭度，呢個叫做上膊啦。咁托到重啦，啊好攰啦，要換一邊嚟托啦，呢個就叫做轉膊。咁啊，轉膊咧喺粵語當中亦都有另外一重意思嘅，我嚟形容變通啊，即係話一個人做嘢唔識轉膊，即係唔識變通啊，唔識換一邊嘅肩嚟托嘢。咁另外落膊仲可以講成係卸膊，意思係一樣嘅。但係卸膊咧，佢有個引申義，係指推卸責任，將啲唔想做嘅事情掟俾人去做，咁你就可以話佢係卸膊。我哋可以咁樣做句嘅，你睇住噃，落膊嗰陣唔好扭親條腰啊！有陣時候啦吓，上膊同落膊呢樣嘢咧，真係無關嗰樣嘢係重定係輕噶吓。點解有啲人明知嗰樣嘢好重，佢都願意去上膊？有啲人明明一件嘢唔係好重，佢都寧願去落膊卸膊咧。講到底就係個心點諗，邊個願意承擔更大嘅責任嘅啫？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吹翻下，我哋下期再一齊吹翻下。